嗱，今日咧又要應酬，好多問我哋咁嗰啲 discard 做啲乜嘢嘢啊？今日就係其中一個啦，就係 sourdough discard einkorn crackers， 即係呢個氣種單粒小麥粉脆餅。係啦。咁平時咧，如果大家想食啲小食，又唔想話即係食得好 heavy 嘅時候咧，哇！呢一個真係一個好好嘅選擇。尤其我好中意食梳打餅啊，但係其實梳打餅好多油啦，同埋都有啲致癌物質添，係好多鈉啊 ，sodium 啊，咁所以呢一個真係好 perfect。仲有一樣嘢咧，我都要同大家介紹下。我哋而家呢一個 discard 咧，裏邊咧係全部都係einkorn 同埋 dark rye 嘅。唔怪之深色啲啊。係啦，所以咧佢係同我之前嘅starter 咧係唔一樣嘅。呢一度咧就係有一半係 einkorn flour， 而另外一半咧就係 whole wheat flour 嘅。咁跟住有牛油啦，有thyme 啦，有 parsley 啦。白芝麻啦、黑芝麻啦，同埋 chia seeds 奇亞籽，係啦，又有鹽啦，同埋有garlic powder， 佢裏邊咧就亦都溝咗少少 parsley 嘅。咁材料今日就好簡單。咁呢個 crackers 要點樣做咧？冚唪唥將佢撈埋佢，搓成一個刀，一個麵粉團就得㗎啦。真係大家可以好有創意咁咧，係唔一定要用呢啲 herbs 嘅。你有啲乜嘢嘢你中意擺落去都得㗎。中意葱油餅嘅味道擺葱係啊，芫茜都係好香㗎，正。其實咁樣已經好香。我見有時人哋整呢啲咁樣嘅，cut 嗰個 butter 入去咧，要用嗰嚿好似個梳咁樣嚿嘢，咁搓佢咧，有冇用㗎咧？係咪個梳啊？係啊，好勁啊！咁咧就係其實咧係咁樣係幫到下手嘅。嗱，我屋企其實咧好中意做出五爪金龍嘅，因為咧喺你摸佢嗰陣時候咧，即係你咁樣嘅時候咧，你其實好感受到嗰個 texture 啊。我哋可以而家拎開一個，我哋咧將佢呢好似一個刀咁樣搓咗佢嘅啫。呢度嗱，因為你見到我啲牛油咧，我哋最好咧就將佢搓勻佢。咁我哋咧就將佢分開咗做兩個刀。係一個 rectangle 咁樣長長地，係啦，壓一壓佢，又唔好太平係，係啦，係咁大，上下大就得，係啦。咁樣之後咧，我哋就要揾一啲保鮮紙去包住佢。好似哇，犀利啦！一架船咁樣嚟咗啦，已經旋風式咁樣嚟咗啦。咁我哋就將佢，好靚啊！好香啊！我聞到，好香係咪啊？好啦，然後你將佢包住佢。係。成張紙我哋包實佢係啦。好開心啊！見到呢嚿嘢。係啊，包埋呢一個佢咧。好，咁我哋咧就攞去雪櫃度雪佢半個鐘，然後我哋一陣間咧就會將佢搓咗去做一好薄嘅一片，擺喺焗爐度焗。好，而家要預熱啦。好，開始。好啦，差唔多啦，半個鐘頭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做一個先，咁另外一個咧我哋可以擺翻落雪櫃。又要翻返入去啦，一陣間又揮手出嚟啦。咁我哋咧就喺呢個時候咧，Camille 未出嚟咧，我哋就省啲粉喺呢一個即係可以擺入去焗爐嘅呢一個 mat 度擺上去咧，就省少少粉喺個面度先，等佢唔好黐得咁緊要。同時間咧，我哋都滲啲粉落去呢個 rolling pin 度。咁我哋要推到佢幾薄咧？咁就係好似芝麻咁薄。芝麻咁薄啊？係啦，脆餅因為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要推到佢好薄，
咁而家咧已經可以咧將佢擺上去面先審，任審嘅。我哋有啲係啊 chia seed， 好健康，又有纖維啦，又有蛋白質啦，又有 omega 啦。我想試下喎。係白谷晒啦，你係咪想試玩啊？玩啊！而家會覺得可能有少少，你可以用呢一個，如果你想。嗱係啦，推翻上去，係啦。OK。哦，嗰個大。哇！激動得滯點？我成個飛起咗。唔怕唔怕，你可以如果嗰個唔夠又用呢個。係，因為佢咧就唔會阻住你，嗰個有少少嗱，而家打直都唔會阻噶嘛。我喺度搗亂多喎，似。唔怕，搗亂都得㗎，呢個可以發揮下嘅。最好咧就令到佢係長方形。呢個係一個世界型、海洋型。呢個香港咯，呢個。係啦係啦。點樣可以補救到？而家比較難啊。真係有嘅，你咪切咗佢咯。係加翻。呢個係玩完嘢之後就撇啊。係呢個係我嚟玩嘅啫。其實呢個咧就真係冇乜所謂嘅。因為我真係好想買個 rolling pin 啊！你買嚟想打我？又可以我嚟整，又可以我嚟。你唔聽話嗰陣時，咪想死。唔會嘅。OK 啦，而家我覺得咧都好薄下啦，係咪咧？咁我哋就可以將佢咧譬如話收咗啲形佢啦，譬如呢啲我哋唔要啦，即係唔係唔要？係好爽。係咪爽啊？係咯。係啦，你想唔想試下？我想。呢度咧，我哋唔好嘥咁犀利咧，我哋試下咁多先啦。其實咧，就算要埋咧，都冇乜壞嘅喎，因為點解咧？其實係整嗰啲 crackers 啫嘛，我哋自己食，大約係1寸乘1寸一個 square 咁樣樣。咁我哋大概阿 Sam 到你啦。呢啲唔係你最熟嘅嘢咩？應該。可以咁講嘅。係咯 ，architect。係喎。係喎。哇！首要的。哇！掂啦，好嘢啦。咁呢個我哋可以唔好要啦，等我哋反白眼 OK。而家好啦，好叻仔叻啦，要搞掂晒。快攞起佢，小心啲喎。佢呢個位係窄啲嘅，所以咧就要好小心。哦，係啦，你明唔明咩意思啊？係啦，嗱唔好辣到手啊吓 OK， 好啦，15分鐘開始。我哋等一等佢啊，等佢 cool down 少少啦，記得要去到底喎，如果唔係佢會爛嘅喎，塊薄脆咁樣。哇！你淨係聽到啲聲已經覺得係咩？係咩？香唔香脆啊？好正啊！呢啲咧係停唔到手嘅，話俾你聽。係咪啊？係啊，真係好難停手嘅。我呢個要食咗佢先。啊！專登鏟爛啲嚟食咗佢係嘛？哎呀！又要食咗佢呢個。咁樣食下真係唔使試食嘅咯，我哋。又有我嘅 favourite 啦，可以咁樣㗎。當你請客嗰陣時候，變成咁樣嘅。哇！我諗啲朋友真係開心死啦！開心死。食魚子咧，點解會擺落嚟咁樣食係咪啊？點解要擺喺手嗰度咧？係，佢哋話咁樣樣係最食到個原味。即係不如我哋好似講。好衰，衰咗添。跟住一啖 champagne，跟住使唔使再食啖呢一個係喎 crackers 其實咧？係要嘅。就搽啲嗰啲其實呢個先係主角。哦，thank you！哇，睇下呢塊有 sour cream。Wonderful。好，就你嘅呢個我嘅原來。係。哦，look at that。一個咁簡單嘅食物，可以將佢變化到請客嗰陣時候，可以令到朋友好難忘嘅。哇！我諗如果我去人哋屋企食飯，而一入到屋嘅 appetizer 係呢一個咧，我諗我開心死咗啦。而家咪係，而家咪開心死咗。真係個誠意亦都好足夠，唔係話有咩好名貴，係覺得哇，真係好用心。我諗名貴嘅係個咖啡啦，但係個心意係個 crackers 咯，係因為係自己做㗎。仲要咧，我覺得係因為嗰啲嘢本來嗰個 sourdough
discard， 你可能以為冇用嘅，佢可以整咁好食嘅 crackers。唔係，如果你屋企你無啦啦攞啲咁嘅 crackers 出嚟，好食都還會信係你自己整啊？唔信係嘛？你以為係買？以為係買。係啊。同埋我講真，一間香港某大型嘅超級市場買過好多次類似嘅 cracker， 都買唔啱心水啊！係咪啊？即係都冇買到咁合心意㗎，買唔到呢個味啊！你啊？同埋同樣咧，又係有 sourdough 嗰種發酵嘅味道。仲要記得佢係好有益嘅喎。你嚟啦！你嚟啦！Thank you，我哋互相。佢諗住就咁擺喺口賣你，阿冇隻餵你啊嘛！同埋用呢隻羹亦都有個原因嘅喎。係咪啊？你解釋下。因為佢嗰啲魚子咧，如果你用嗰啲其他唔同嘅，即係例如呢啲咁嘅普通嘅 stainless steel 咧，佢嗰啲魚子可能吸咗啲鐵嘅味，影響咗個魚子，所以最好咧就係用呢啲咁嘅貝殼啦、porcelain 啦，係啊。我想知點解你識咁多呢啲嘢，但係我冇見你帶過我去食。其實死啦！呢一類我都有生活嘅品味嘅，係。冇啊！你知唔知我哋第一次冇答你，我哋第一次拍拖，佢帶我去食葱油撈丁啊，雞扒葱油撈丁，好嘢啊！睇下你係一啲咩女仔，係咪追求物質啊？以為要去啲咩好嘅地方？哇！你真係明白我心意啫，係咪啊？同埋你就係因為見到你葱油撈丁都咁開心哇！掂啊，真係，老婆嚟㗎，乜都俾晒你。我唔食雞扒喎，雖然係好食嘅。當開心嘅，係啊！我食緊齋㗎嘛當時，但係我又覺得幾好食，但係就估唔到，因為咁樣就做咗佢老婆啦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雞撈丁，我就咦呢個人幾踏實喎，所以真係年少無知就係咁樣。如果你想繼續睇嘅話咧，就請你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冇 moment。